總價150萬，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大花園大車庫嘅一個別墅啊！咁佢嘅產權面積咧係177平方嘅。咁目前嘅話咧，佢係帶埋一個車庫啦，同埋咧係做咗3房2衛嘅，送埋車位俾你，總價先係150萬就可以攞低啦。而且咧，佢仲係一個單邊位嘅一個位置嚟嘅。咁我哋目前咧就喺小區入邊佢係一個獨立管理嘅別墅啦。加上咧，我哋可以望翻遠處呢一邊，隔離咧就係我哋嘅雅居樂御龍山呢邊啦。所以咧，同佢咧只不過係一路之隔，交通位置嚟講咧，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跟住視頻，我哋上去睇樓先。買別墅咧，最重要嘅咧就係睇我哋呢個花園啦。咁呢套單邊位嘅花園咧，係足足差唔多有50個平方嘅，實際使用咧亦都係相當闊綽嘅。咁呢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入戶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嘅花園使用咧係直接到呢一邊都係我哋全個位置都係我哋呢個花園嚟噶啦。咁入戶門嘅位咧就係響呢邊。過嚟嘅話咧，佢係一個玄關位啦，亦都接近有15個平方嘅。呢邊咧係有個比較大嘅採光井就算依家係冇裝修陰雨天嘅情況咧，採光亦都係算 OK 嘅。再嚟睇翻我哋呢個大廳大廳嘅採光窗大，所以咧我哋呢邊嘅話咧光線亦都係算係唔錯嘅。目前咧亦都接近有35平方嘅一個使用空間啦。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咁後期咧可以做翻個比較大嘅 L 型廚房啦，亦都係帶咗個明窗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入去我哋自己嘅一個車庫使用位啦。落去就係我哋可以停車嘅地方咁我哋先上去2樓睇下先。係啦，2樓嘅話咧，咁佢係有2間房間嘅。第一間房嘅話咧，佢係做咗個南北對流啦，亦都有個差唔多7個平方嘅一個生活露台喺呢邊嘅。咁第2間房咧就會大少少亦都接近有20平方啦，非常寬闊嘅一個房間，而且採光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2樓嘅話咧，亦都有個洗手間嘅空間，亦都係相對之唔錯嘅。跟住上3樓睇下先。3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專屬位置目前咧房間嘅話咧，亦都接近有20個平方嘅，加上咧呢邊嘅話咧係贈送咗一個露台啦，景觀視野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嘅，係望到我哋呢邊一個山景啦，以及其他別墅嘅一個景觀嘅。咁主人房咧，咁佢仲係有一個非常大嘅衣帽間贈送位置啦，接近差唔多7個平方啦，獨立使用嘅一個衛生間位置嘅。係啦，呢套房嘅情況咧，我哋都基本睇晒啦。跟住我哋落去睇翻我哋嘅一個總結先。呢套房嘅產權面積咧係177平方目前咧係有3個房間啦，2個衛生間嘅。咁送埋一個50平方嘅一個花園啦，加埋獨立使用嘅一個車位，係非常之實用嘅。有留意過我視頻嘅朋友咧，亦都有關注到三鄉呢邊嘅別墅咧，例如我哋振華路呢邊嘅一個4分1別墅啦。佢個價錢咧，亦都係接近到150萬左右嘅。對比翻一個使用率咧，絕對係冇呢邊高噶啦。但係咧呢邊嘅位置咧，相對嚟講咧就會冇振華路呢邊咁方便。但係對於揸車嘅朋友嚟講咧，一步路之隔嘅啫。感興趣嘅話咧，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我哋了解下呢間別墅啊！